咁首先咧就講翻點解啊秦始皇仲繼續用法家治國嘅原因或者係背景啦。咁呢一個其實喺2015年都有考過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因為佢用翻呢一個舊制度。咁本身咧秦咧就係偏住西方，唔知點解咧嗰啲去起國上到位嗰啲咧都係喺西方嘅，即係周啊嗰啲都係咁樣。咁佢本身就係喺西方啦，唔知係咪風水好啊？佢哋可以上到位啦。咁佢嗰陣時就同呢一啲外族咧去雜居嘅，咁所以佢哋個冇乜文化，講緊文化水平唔高。咁同埋咧，秦孝公，即係秦孝公用商鞅變法咧，跟住之後富國強兵。咁樣咧，就令到個成效非常之好啊，跟住令到佢統一咧個基礎係更加咁穩固啦。咁所以跟住嘅君主其實都係會繼續用呢一個商鞅嘅變法，即係即使咧之後收咗商鞅皮嗰個咧秦惠文王咧，佢即係幫佢車裂咧，但係佢其實都係認同佢嘅變法係非常之有用，所以佢繼續都係一直咁樣用。咁所以就係講緊呢一個歷代嘅國君咧，都係繼續用嘅。跟住咁樣就可以奠定咗呢一個六國統一嘅基礎。咁第二啦，就係講緊有咗君主集權啦。咁因為大家知道幾個非常之出名嘅思想咧，就係嗰個儒家、道家、法家。咁嗰兩個咧，其實就唔係好掂啊。即係儒家，即係你平時啲人係咁喺度屌咧，儒家喺度禍害千年啦。其實咧，禍害千年嗰個係法家嚟㗎咯。即係儒家佢係講緊民貴君輕啦，跟住之後佢雖然就話呢啲上下要守禮啊，或者係要尊重啦，君臣人父之師，但係其實佢係講埋咧，如果君主對啲百姓唔好咧，百姓其實可以反佢。咁然後君主對啲功臣，咪對啲臣子唔好咧，咁啲臣子咧對君主當佢係仇人咧，其實係好正常。咁所以其實係得法家先至係可以幫佢鞏固統治啦。咁因為咧，法家佢係講緊要控制臣下同埋要愚民啦，咁所以就啱晒呢一個秦始皇嘅性格啦。咁同埋咧，嗰陣時有個背景咧，就係講緊佢嗰陣時雖然統一咗天下啦，咁但係咧仲有呢一個六國為民嘅威脅，佢哋其實都好想快啲復國。咁因為你俾秦始皇咁樣統治，其實佢本身就已經係貴族咁高權嘅人，點解要咁樣俾你咁樣當蟻民咁樣管？咁所以佢哋係會唔鋸啦，想復國啦，跟住想謀反。咁所以佢咁樣做咧，就可以用呢一個重刑啊，去阻嚇呢啲六國為民，咁令到佢哋唔夠膽反抗中央。咁其實因為咧，你平時喺嗰啲平時有啲咩去反呢一個政權或者起兵嗰陣時，其實反而係
唔係最獨裁、最專制嘅時候，因為你最專制嘅時候，你其實連反都冇得反嘅。其實你係喺個政權有鬆動，或者係突然間俾少少自由咧，咁啲人先至夠膽去反嘅。咁所以佢就直接管，直接去最專制，咁就令到人哋唔夠膽去反佢啦。咁同埋咧，佢自己就驚呢啲功臣咧，啲臣子咧會去僭越啊，以下犯上咧，去挑戰自己嘅權威。因為咧，佢自己打天下都係需要靠功臣噶嘛。咁佢又驚呢啲功臣咧係會以下犯上。咁又或者係挑戰咗佢嘅權威啊，所以就直接咧用呢啲法咧去壓住你。咁就寫翻啦，因為法家咧就提倡呢一個君主咧就用呢啲咩法啦、術啦同埋勢去駕馭呢啲臣下啦，同埋去愚民。咁所以咧，佢既然想要君主集權，咁梗係要用法家，要俾儒家呢啲咧文貴君輕呢一啲咧，咁佢更加就唔制啦。咁呢啲人，因為佢如果佢管得你咁嚴，管咗咁耐，跟住突然間俾鬆位你咧，咁啲人咧，嗰啲人民咧，佢就會覺得，即係啲普遍嘅冇乜受教育嘅人咧，佢俾人管慣咧，佢就會，如果你有啲鬆動位咧，佢就會反而就更加會反嘅。佢唔會因為你俾少少自由，佢就會咁，反而佢會用呢一個自由去作反。但係咧，如果你用呢一個專制嘅政權去壓住呢啲草民咧，咁佢哋咧反而就唔夠膽去反。咁呢一個就係人哋骨子裏嘅奴性啦。咁道家梗係更加唔得啦，因為道家佢本身就係主張去逍遙啊、躺平啊呢一啲咧，咁就更加唔掂啦。咁第三個啦，就係講緊呢一個秦始皇嘅性格啊。咁其實呢一個真係會咁樣寫啲教科書，即係話佢為人咧就呢一個刻薄寡恩。咁呢個咧其實主要都係關佢嘅經歷史啦。咁所謂咧就係不幸運嘅人用童年治愈一生，不幸嘅人用一生治愈童年。咁咧佢其實係關佢嘅，仲有佢嘅個人經歷都好重要嘅。即係佢細個咧就係俾人做人質啦。咁喺其他國家嗰度啦，跟住佢係即係年幼時啦，受盡委屈。咁然後翻去，即係佢可以唔使做人質，翻去自己國家、自己地頭嘅時候，仲俾阿權臣阿呂不韋控制佢，即係控制佢朝政。咁佢梗係唔鋸啦，咁所以其實佢俾阿呂不韋控制朝政，即係佢又俾人食住啦，咁所以佢就已經係唔會信任呢一個臣下嘅，咁就更加要用佢個法術勢啊呢啲去壓住呢啲臣下啦，咁就隨時去殺人啦，跟住就令到咧佢自己個性格咧就係鍾意咧用呢一個刑罰同埋殺謀去立威嘅。其實好多嘅獨裁者本身咧都係以前受咗啲唔好嘅經歷，咁就令到咧自己個性格變得咁扭曲咯。咁同埋咧，佢自己就覺得咧，即係佢自稱咧，就話自己係統一六國咧，就前無古人後無來者啊。咁所以佢就想將呢一個大權咧，就集中喺自己一身嘅。咁樣可以寫翻啦。咁所以
就助長咗佢自己嘅剛愎自用嘅性格啦。咁樣咧就更加要用法家啦，即係佢嘅性格咁扭曲，梗係要用法家咧去幫佢，因為咧都可以提翻啦。法家佢自己就強調咧，就無情人法啦，係專軍獨裁嘅，最中意就係要壓制啲臣下，同埋去令到啲人民咧變得愚昧。咁就啱翻阿秦始皇性格啦。咁樣就可以令到佢強化個軍權，咁所以就令到佢自己咧都提拔咗好多嘅法家嘅人物啦。咁就令到阿秦始皇咧就可以更加咁樣去用法家治國去幫自己嘅集權，同埋幫手去駕馭呢一啲臣子同埋去漁民。